婆媽又同大家見面啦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好容易做、好簡單，但係就好美味嘅杏仁焗杏仁。咁呢就係呢一個杏仁啦，好脆㗎，希望大家都鍾意啦。大家記得睇咗我片之後，記得 like 我啦、訂閱啦同埋 share 啊！咁材料呢，就係有1磅嘅杏仁。4/3茶匙嘅鹽，同埋1茶匙嘅糖水。咁我就用咗呢一隻嘅糖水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倒落個筲箕度啦。咁就用啲凍嘅水沖佢，沖洗佢面頭嗰啲塵啊、污糟嘅嘢先。咁要好快手，就要沖完㗎啦。咁啊，停下一陣水先。咁做法其實非常之簡單，將啲鹽擺喺個兜度。咁當然啦，啲鹽係幼鹽啦。跟住就將啲糖水倒埋落去。咁啊，就撈一撈佢啦。咁跟住咧就將啲杏仁有少少嘅水都 OK 嘅，倒埋落去，將佢撈勻佢。咁等啲鹽同埋糖水都均勻啲。喺個面上面吸收到，咁而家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去準備個焗爐仔，預熱咗佢。我哋係325度預熱佢。咁喺等個焗爐預熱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個盤加張錫紙落去啦，跟住呢，就倒啲杏仁落去，將佢平鋪喺個盤度。咁個爐預熱咗。已經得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擺入去。咁我哋係較45分鐘。咁喺呢45分鐘嘅期間呢，我哋去焗到去大概係25分鐘啦。自己較自己另外一個鬧鐘啦。25分鐘呢，就要將佢反一反去，撈一撈佢，等佢唔好咁聚埋一齊啲溫熱溫，等佢喐一喐去，搞一搞佢。咁陣間就到25分鐘嘅時候，就再搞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而家焗咗25分鐘啦，咁而家剩翻20分鐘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啲咧攪一攪個底，咁就再放翻落去個焗爐度焗多佢5分鐘，又拎出嚟攪一攪佢啦。又過咗5分鐘咯喎，咁咧。係咪深色咗好多咧？大家睇下係咪深色咗好多啊？咁又係咁樣，又係要咁樣反一反去，攪一攪佢先，焗埋剩翻嗰15分鐘先。嗱，而家焗完45分鐘咯喎，咁而家咧再反一反去，咁就將佢用較250度焗佢20分鐘。咁而家係用250度焗多去20分鐘。嗱，仲有1分鐘就焗完㗎啦。時間啱啱好焗完啦。係咪好靚呢？所以大家都要睇住自己個爐喎，因為如果你個爐咧又咁樣焗出嚟咧，開始變到咁嘅色，好早已經變到咁嘅色嘅話咧，你哋就要再較細啲火，因為咧每一個人個爐都有個溫差嘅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啲。嗱，喺嘅時候咧，我哋將佢攤凍咗之後咧，就可以食㗎啦。到時揾個樽裝起佢咁都得，一定要攤凍咗先至可以擺喺啲樽度。咁美味嘅杏仁係咪好容易做呢？希望大家都跟到啦〜